大家好，我係星星奧運會籌委會主席張滿明，亦都係星星奧運會嘅創辦人。我哋喺3年前，我哋第一屆星星奧運會有70個同學仔參加，到第二屆我哋有110位同學仔參加，到2025年我哋第3屆，我哋希望有300位 SEN 嘅朋友仔，加埋義工，加埋職員，我哋希望有超過1000個朋友仔參與我哋呢個特殊奧運會嘅呢個盛事。好多人問我點解會搞呢個星星奧運會，其實個原因係太多家長同我講佢哋嘅小朋友都好想參加奧運項目，更加之就係 SEN 嘅小朋友同家長，所以我就將運動項目改良，例如係跳遠，好多時我哋都要喺個跑道度跑，喺起跑線前邊跳入沙池，可能呢個動作對一啲 SEN 嘅朋友比較困難。所以咧，我將佢改良咗，叫為立定跳遠，就好似啲推圓球咁樣，哇！成個動作我哋喺個圓形裏邊推出去，可能對佢哋咧都有啲困難嘅。所以咧，我就變咗掉豆袋，亦都唔係掉1次，唔係掉2次，我哋係掉好多次，令佢哋咧可以感受到好開心咁參與啲運動項目，呢一件咁開心嘅事。最後咧，我哋咧好希望咧多啲人去參與我哋呢一個2025社區共融星星慈善奧運會，我哋好需要大家去參與同埋支持，耶！